今日珠海嚟咗珠海橫琴海悅 Hyatt Regency， 咁我哋今次住18樓唔好室，咁就個會員咁就 upgrade 咗啦。另外就可以 late check out 至2點鐘嘅，聽日2點鐘先 check out。normally 就12點嘅。咁入嚟右手邊就有一塊全新鏡嘅，呢度呢度有全新鏡，咁佢嘅右手邊一入嚟嘅左手邊應該係左手邊有2套嘅浴衣啦，6套夾埋。咁呢層袋啦，抹鞋布都有嘅，哇有個燙斗啊居然，因為一入嚟都見到有塊燙衫板噶啦。咁跟住呢度冇嘢，同埋有2對拖鞋，咁我拆咗1對着噶啦。非常舒服嘅，一厚底啲嘅，唔係嗰啲普通紙拖鞋。咁可以擺篋嘅呢一邊，咁掛衫都足夠嘅。跟住左手邊呢個係廁所嚟嘅，獨立嘅廁所。咁冷氣咧都好容易控制嘅。哇，有啲重啊，度門。咁 OK 喎，去廁所咧，咁亦都有一個洗手盆嘅喎，呢邊。咁唔使爭啊！一早起身擦洗面。咁呢個獨立嘅一個廁所。好，我閂埋呢邊。跟住佢嘅右手邊咧，呢個係廁所嚟嘅，唔係呢個應該沖涼位置。咁趟門嚟嘅，哇，好重！好有少少油壓就唔驚嘣一聲啦。咁呢個就係沖涼位置啦。有浴缸嘅都好。水壓一陣間要試一試，咁我就會試咗呢一個先。呢個應該冇咩分別嘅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浴鹽。好，咁沖涼嘢基本都會有㗎啦，有埋護髮素添。好，咁呢個有個 rain shower 嘅都係，毛巾都足夠嘅，不過我哋自己帶咗毛巾嘅通常都。好，咁睇下呢個度有啲咩先，牙刷啦、cotton pad 啦嗰啲嘢都有搽嘅，梳啊，哦有潤膚露嘅都。咁呢度又有一個洗手盆，頭先廁所又有洗手盆，非常足夠。好，垃圾桶又有個電子磅。好，跟住嚟到呢邊有個 JBL 嘅中加拿大，咁頭先試過 collect 喺度，有3個插頭同埋 USB 頭。咁呢個應該 king size 嘅啫，即係屋企啦，king size， 唔係淨係你同佢喎，其實右邊一樣配置㗎啦，都係3腳插頭 USB。好啦，再望呢度有個 sofa， 貴妃椅位。咁18樓嘅樓層個景觀都非常開揚。咁呢度就係隔離有個商場嘅，嗰個叫咩商場？創新坊。哇，個天唔錯，今日都幾好天。離遠咧，呢度咧望到離遠嗰度咧有一間見面流線型嗰間，濕過去先。呢度有間流線型嘅依間，初諗住住嗰度嘅 Indigo 啊，咁但係臨時維修啊，咁我主要過嚟都係游水啊嘛，咁維修就暫停，咁就揀咗Hyatt呢邊啦。好，跟住呢度有一個小圓桌啦，食下嘢啦，夜晚睇下有冇機會嗌宵夜。呢度亦都有插頭3腳加 USB 頭。係啦，呢度睇到無線嘅居然唔怕悶啦，雖則都係3支水啦，小配套啦呢啲啊。呢啲就要收費㗎啦。
茶包嗰啲唔使，即係我覺得薯片要收咯，不過我都唔會食噶啦。好，咁嚟翻個全景俾大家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嚟到5樓，5樓就係泳池同埋健身室嘅分佈。一出嚟呢，咁就會有，如果你冇帶泳衣，可以喺度買啦。泳衣泳帽都要嘅，未鏡俾你哋睇睇啲價錢。40蚊嘅泳帽都要。好，跟住一直行。好，就見到呢個燈光就指引住話俾你聽，泳池位置啦、更衣室位置同客房位置。好，跟住呢個叫做閱書室，個書字我唔知係咩字嚟㗎。好，已經入到嚟，圖書流動冊就係呢啲。小朋友玩嘅都可以，爹哋媽咪可以坐喺度睇啦。人影都冇隻都有水浸嘅，頸渴玩完可以飲下水啊！呢度跟住一直行出返嚟，咁我哋去健身室，呢度係健身中心，睇下大唔大先。還可以啦，幾好啊！對住咁嘅環境跑下步，做下運動 ，OK 啊！好，有人喺度做緊運動啦，咁我就唔想埋去啦。埋嚟呢邊就有啲器械，重力訓練嘅嘢都有。天氣唔好就可以入嚟做下。跟住左手邊同成日啲左右都分唔清。咁有個瑜伽，咁入室請脫鞋啊，咁我都脫咗先啊。我等我一陣啊。好，瑜伽波，發泄下都好喎，呢度可以，唔錯喎，呢個景觀度。咁呢個就係瑜伽室。都好大喎！呢度有啲好似教育電視咁樣啦，教你點樣 stretching 啊咁樣嘅。好，我哋出返去啦。要有嘅都有，冇嘅都更加有，就係咁。呢個係 outdoor 泳池，佢仲有個 indoor 嘅。咁 indoor 就細啲啦。哇，好好天啊！你知唔知琴日香港係落大雨㗎，黃雨㗎。睇下今日就好好天啦。咁呢啲景色唔錯啊，係我期待嘅畫面啦。咁我唔行埋去啦。其實咧，佢最入嘅位置咧有個見唔見到啊？一個好小型嘅按摩池嘅嗰度。好。原來呢度咧〜見到咁多水泡，以為 free 咩？唔係㗎，租㗎。呢個就係價錢嚟㗎啦。咁如果小朋友玩得開心，我諗家長們都應該唔會吝嗇嘅。哇，有水槍添啊！開戰都得啊，喺度，唔錯唔錯。價錢影埋俾你哋睇。好，咁我行翻出嚟先。呢度有一個叫做月翠營，唔知咩，好似人名咁。月翠營。不止酒吧。好，繼續一直行呢，就行到嚟呢度，應該係小朋友玩嘅地方。咁記住啦，除鞋，見唔見到？守規矩啦，除下鞋先。好，小朋友玩嘅地方。要唔要收費呢？呢度
課程嘅，有啲課程呢度。咁要問一問前台啦，到時。大人都想玩啊，見唔見到？哦，大人想玩都想玩嘅，一定。何況小朋友？嗱，咁樣睇咧就應該唔使收費嘅。頭先上嗰啲堂先至要嘅，咁而家小朋友都自由自在地玩緊㗎啦。我仲想講埋咧，呢度咧原來都有啲 locker 嘅，咁有需要就用啦嚇。咁通常都唔會用嘅，喺度房喺上面都有房，使乜再擺嘢喺度咧？係咪？原來呢度咧都有個按摩池嘅，outdoor個位置。應該聽救生員叔叔講咧，應該有兩邊嘅。呢度頭先有一個啦。忍唔住又要講一下，今日好好天啊！香港琴日落大雨嘅。另外呢邊都有一個㗎，不過有人啦，咁我就唔再繼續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上返去換衫，跟住再落嚟游水就係咁啦。